係多謝大家觀眾嚟臨，同埋多謝評判俾多啲分我。我有喺 HKPC 上堂嘅，我亦都申請咗8分嘅。我中國銀行咧有做 SME 嘅借貸嘅，真嘅，全部都係真嘅。Fact check。OK， 好啦，醒一醒神先啦嚇，唔食完午飯翻嚟，我想係問一問觀眾，有幾多人係做緊出口貿易嘅咧？可唔可以舉手嚟支持下我哋出口貿易嘅朋友？哇，都有40%。廠出身嘅咧，都一樣喎，好似一樣嘅人喎嚇。咁有幾多係老闆？哦，佔80%嘅人都係老闆。咁小女子獻醜啦，因為各位老闆都可以聽下小女子喺老闆嘅生涯做咗啲乜嘢嘢。好啦，我今日要分享嘅咧就係用傳統貿易可唔可以運用科技喺電商取得成功嘅？呢個就係我今日想講嘅嘢。好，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個名叫 Adeline 啦，我係2000年就加入咗珠寶行業，咁喺間公司打工嘅，最高嘅職位係做到 CEO 嘅。咁但係因為公司喺2014年改革，咁毅然就辭咗職去創業，成立咗一間貿易公司叫做 Avenda Enterprise Limited。咁我覺得我自己有15至20年嘅珠寶經驗，咁我覺得如果我出嚟創業，可以實現自己嘅夢想，又喺夢想中又可以得到滿足感，賺錢嘅時候得到滿足感啊嚇，咁又可以證實自己喺呢個行內嘅實力，可以做到好多市場嘅認知啊，呢個界別嘅經驗，咁潮流嘅走勢同埋我同嘅客戶亦都關聯。即係做得好好，咁我覺得自己可以做自己中意嘅嘢，跟住又可以賺錢，咁非常之開心，咁就出咗去創業啦。好，成立Avenda 公司咧，其實都同所有珠寶公司、出口公司一樣，就係做以下嘅嘢。最主要嘅市場咧係歐洲，我只係做歐洲嘅啫，只係做歐洲，記住。商業模式咧就係各大嘅展覽會，下個禮拜就會見到我啦，因為香港 show 下個禮拜就喺同一個會展中心舉行。咁但係點解又要投入呢個電商咧？其實我喺10年前創業咧，都覺得自己可能嘅能力都唔係好夠啦，咁覺得有啲嘢都要未雨綢繆同埋居安思危嘅，所以我又聽咗好多 talk 啦，例如 HKPC 嘅 talk 啦，我即係免費都會有去聽嘅。咁除咗呢樣嘢咧，咁都有 Facebook 有啲教人點樣做電商啊，或者參加 BNI 啊，或者參加好多團體，希望喺嗰度增加啲人脈啦，希望喺度可以得到更多嘅資料，可以幫助我去做即係潮流可以做到啲乜嘢，可以拍得上追得上嘅。咁但係好可惜，同大家都可能一樣啦。經過疫情嘅時候咧，展覽會取消，根本我就見唔到啲客，係咪？歐洲嘅經濟亦都係疲弱嘅，好差。咁所有現在嘅客咧嘅單都係萎縮嘅，即係本來賣100隻，100隻已經係比我20年前已經係少㗎啦。買唔到100隻可以18K 入嚟，一班 buyer 入嚟我台面揀2隻戒指，每樣攞10隻，咁就行翻出去，咁幾失望咧，係咪？所以同你哋每一個人喺阿里巴巴呢度坐喺度嘅人一樣。想要更多嘅客人，想要更多嘅生意，係咪？好啦，咁點算咧？咁其實頭先都講，我參加咗好多嘅訓練啦，或者其實好多網上嘅平台都可能邀請我哋去做一啲鍛鍊，咁我都有去聽嘅。咁唯獨是有一次喺2年半之前咧，咁我就上咗一個地方，嗰個地方就係 Times Square。咁其實咧，我就冇人介紹嘅，我係睇 Facebook 廣告上去嘅。咁啱嗰次 Times Square 呢間公司嘅 seminar 入邊講嘅咧，正係一個珠寶公司嘅同行嘅人。咁呢個同行嘅人咧，其實我唔識嘅。不過佢講緊佢喺中東市場做咗好耐，佢覺得佢識晒中東啲客，但係點知喺阿里巴巴平台咧都可以揾到一啲佢唔識嘅中東客。哇！聽完呢樣嘢咧，我心都凍埋。於是人哋都係咁啦，不如我都跳出舒適圈，試下加入阿里巴巴。咁我就 join 咗阿里巴巴啦。係，好啦，咁 join 咗阿里巴巴咧，我而家想講下，跟住我哋發生咗啲乜嘢，講咗個結果先，講咗線上同埋線下一啲平台能力嘅結果。咁我哋通常都係做 show 噶嘛。
咁做 show 就係參展嘅次數啦。咁我一年做5、6個 show，大約參展嘅次數都係30日嘅啫。咁估計佢入嚟你嘅 booth 有300人，其實都估多咗。我寫多啲，等大家興奮啲。報價嘅時候咧，有一半走入你嘅 booth 報價，又好似興奮啲，有150個報價。咁究竟佢嘅幾多成交咧？我今日都唔答你。不過我覺得呢個數字都越嚟越少噶啦。好啦，跟住我睇下阿里巴巴平台嘅威力，就係我攞咗我自己嘅數據，上年11、12同埋今年1月嘅，係啦。咁我單睇成績啦，成交個案1個，12月成交個案6個，跟住1月亦都係有1個嘅。好，咁我哋要比較下呢兩個數字係咪？睇下擺喺平台嘅時間同埋我出去下個禮拜去做 show 有咩結果。咁線下咧參加，我用每個月嘅平均數去同大家講，咁當每個月有3日。入你嘅 booth 有30人，咁報價有3個，咁唔知幾多成交。好，跟住攞翻我過往喺阿里巴巴平台曝光嘅次數，每個月啊嚇6萬，點擊率有6000，新盤有300。咁你覺得邊個成功率會高啲？嚇，我哋睇還原率嘅啫。我覺得我越多報價咧，我就會越成功嘅，係咪？咁我已經有嗰個記錄，我大約每個月成交金額係三個。咁好啦，咁呢啲嘢都係要落啲廣告嘅，係咪 ？Facebook 你上面做都要俾錢啦，係咪？咁阿里點會唔收錢？但係大家都要留意下啊，好關心究竟我俾咗幾多錢廣告費咧？咁我通常咧就有4個直通車嘅推廣計劃擺晒喺度嘅，我每日都會開一個嘅。咁我每日嘅最高消費量咧，我 set 咗80同埋100嘅，即係燒完咧就停㗎啦嚇。咁我限制咗我自己使錢，但係呢個咁嘅方法亦都好有效，因為我可以每一日都俾啲錢去做啲廣告。咁如果計10蚊一日咧，其實365日咧，大約係使咗3萬蚊，啱嗎？咁好啦，有冇人知道下個禮拜一個 jewelry show 或者其實你有參加其他展覽，每一個6天嘅 show 要收幾多錢？有冇人知？有冇人答到我？冇獎嘅。啊，都唔使咁多，4萬度啦，即係淨係租一個 booth 6日4萬。我淨係講。日期6日比較365日，邊個多啲？365日多啲啦，係嘛？唔使講啦。咁個成效頭先都俾咗你啦。我有好多新盤，新盤之後先會有成交，啱唔啱？我一個人都冇入嚟我 booth，我點樣努力都冇用。好，咁呢個都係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啦。咁大家要講效果同埋講使費，我哋都要付出少少先可以做，係咪？咁我首先講咗，大家可能好想知道究竟我要俾幾多錢。咁但係咧，唔好以為有錢大晒喎。阿里巴巴唔係咁玩噶喎。我有錢俾廣告費，咁我咪可以有好多客咯，係咪啊？嚇，上個阿里巴巴平台知道，平台有一套推薦供應商嘅方法，呢個就叫升等級，商家嘅升等級要達到3星俾埋廣告費先有用嘅。咁我就中意呢個遊戲玩法啦，因為我係微企嘛嚇，我咁細間公司，我點先攞筆錢出嚟做咗咁多嘢先至等後果啊？係咪？咁未見官先打80，咁我咪好戇居？我俾咗咁多錢，我點知啊？嚇，我一定唔會咁做。但係阿里巴巴話俾我聽，我有好多嘢要做先可以達成3星，但係嗰啲嘢咧就唔係俾錢可以換到嘅。仲中意啦，唔使俾錢換到，好容易啦，可以做啊嘛，係嘛？只要我努力啲，我咪做到咯，係咪？好，最究竟要做乜嘢？咁下一段我要同你講，呢啲就係每日我要做嘅嘢啦。發品，每日要發2個，咁呢個平台嘅產品嚟嘅。我而家2年咧，做咗2年，大約有607個產品，喺同行係已經達到5星級㗎啦。嚇，咁我等係 reach 到3星啦，因為我已經超咗同行啦。咁簡單講下發品要做啲咩，就係6張相片同埋一個超過30秒嘅視頻，仲要係要有標題，有標題同埋有關鍵字嘅。咁我圈出嚟俾大家睇，就係我想同你哋講，你哋在座真係好幸福，因為我2年前 join 嘅時候咧，我就冇 AI 嘅，而家先有，所以咧。而家仲可以用 AI，唔使諗到頭都爆啊！諗咩關鍵字，咁就容易啲，係啦。不過咁你都要努力噶嘛，因為入邊嘅資料、發品入邊嘅資料都要你填啦。內容冇 AI 識得你啲內容噶，係咪？佢一陣填錯，你都要改啊，係咪？你都睇住 AI 做咗啲咩嘢啱唔啱？所以呢樣嘢一定要你哋自己努力咁做嘅。咁好啦，我自己 show 一 show，咁即係每日都要做2個啦，就唔係一次過入好多啦。
咁亦都冇效嘅嚇。咁我覺得慢慢做都可以做到。咁好啦，我想講少少我一啲關鍵啦，因為相片咧對於出邊嘅吸引力，人哋睇你嘅網站吸引力係好高嘅。咁我而家想解釋嘅，我都唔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影相，我亦都冇請人去影相，全部都係自己做嘅嚇。咁一張圖有6個 view 啦，同埋一個視頻，我俾3個example你。其實我全部都係攞件真貨出嚟影6個 view 嘅嚇。雖然我唔係好真係 professional 嗰啲好靚，但係我覺得我好真確咁表現咗我自己嘅產品嘅優點。我連背脊都影埋嘅，因為有啲人都會睇我哋背脊係點樣嘅，即係一件珠寶面頭靚，底下都要靚嘅。OK， 咁當然啦，我亦都有一啲幫手嘅，就係唔賣廣告啦，即係有隻韓國電話嘅牌子，其實都幾好嘅，可以追蹤鏡頭，我就買咗一部電話就做咗啦。咁除咗發品每日之外咧，咁我哋仲要做一啲嘢嘅。除咗發品之外，我哋仲要做平台嘅一個 RFQ 功能。咁呢個功能咧，就係每日都要出擊做2個。咁因為唔可以坐以待斃噶嘛。喂，個 booth 打開咗，你坐喺個 booth 入邊，就係等人哋入嚟。我哋而家坐喺阿里巴巴平台，我哋希望我哋可以主動出擊，揾一啲報價嚟做，所以呢個 RFQ 功能咧就會係提供一啲銀牌商機啊，同埋一啲金牌商機嚇冚住咗。但係銀牌商機、金牌商機，你達到3星咧，你就已經可以睇到噶。咁你就揀適合嘅嘢嚟去報價咯嚇。咁唔係佢量多你就報到價噶嘛，你都做唔到嗰樣嘢嚇。我哋會每日都揀2個，我哋可以報到價同埋真確地做到嗰件貨嘅 RFQ 去報嘅，所以都要研究一下邊一樣嘢我哋做到。好啦，咁當然啦，我頭先講發品同埋 RFQ 功能呢啲喺網上咧，其實都好難令到個客人好相信你，或者覺得你啲嘢好好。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貿易要做嘅嘢，一般貿易商要做嘅嘢就係你嘅報價要精準啦，回覆率要快啦，交貨要準時啦，你做嘅 sample 要同你交貨一樣啦，咁你先至可以得到更好嘅聲譽。咁呢啲我諗我唔需要教啦，我都話坐喺度個個都係老闆，你要令到個客買完再買，其實平台同埋你正常嘅生意你都要咁做。所以只要你做到呢樣嘢，平台就幫助你再俾多啲5星星嘅評價你。咁有客人翻單落咗單之後，佢可以再俾一個5星嘅評級你，咁你咪越嚟越多人去睇你個網站咯。咁好啦，我都俾少少 tips 你，就係除咗要佢俾一個5星嘅評級你之外，其實我哋都幾狂追猛打嘅，落完張單我哋都係一定要叫個客俾5星嘅嚇，咁你先放過去嘅。揾唔到5星，俾埋條 link 佢撳嘅。真係㗎，揾唔到喺邊度俾 comment， 咁咪俾埋條 link 佢咯嚇。跟住有啲少少 tips 就係喺我哋寄貨嘅時候咧，我哋會送啲小禮物俾佢嘅，等佢記得我啊嘛。咁多供應商係咪？咁我通常發小禮物咧，我都會俾一啲相對應嘅嘢，例如珠寶嘅間啦，就可以俾啲 packaging box 佢，話我哋都有做。咁其實我哋都係做貿易嘅，揾呢啲 box 有幾難啦，係咪？幫我印埋 logo。跟住我哋有線下嘅展覽會啦，咁就會喺定時定候。如果我哋出席某啲線下嘅展覽會咧，我就會叫佢喺線下見面嘅，係啦。咁我哋都會見面嘅。咁得閒就吹寒問暖啦，喺空中裏邊傾偈啦，希望客人翻單賣完未啊？咁自然啲錢就會再翻單再嚟噶啦。好啦，咁我講完。呢 part 啦就講到一啲成功個案啦，就可能大家會比較有興趣啲。好，第一個成功個案咧就關於瑞典客嘅。咁佢未做嘢咧，就已經俾一個 A4 紙咁長嘅嘢叫我做啦。即係你一定要 clean 啊，鬼唔知咩，係咪？要 no allergic 啊，鬼唔知咩。即係其實一啲好 standard 嘅嘢，但係一定要你做。一定要你了解，咁我哋通常都係覺得我哋可以做到啦，跟住佢就買咯喎。Oh my god，佢買2件貨啫喎，係銀雙 C set，唔緊要啦，都做啦，係咪？小客揀咗2件貨，落咗2件 sample，唔好理佢啦，做啦。跟住後尾原來佢收到件板之後咧，佢要求我哋報一個 Monzonite同埋一個 lab grown diamond，跟住做大貨。
個原因係佢要睇下我件 sample 做成點，佢先想落貨。咁自然呢個客嘅貨價就提高咗啦。如果我做件 sample 冇做呢件 sample 俾佢，或者我件 sample 唔夠靚，佢應該唔會落單。好，第二個客係德國，德國人咧又係咁樣嘅。有冇人有德國客㗎？有冇人有德國客？了唔了解德國客人嘅本性？好慌嘅，好慌嘅，即係咩都要求好精準，好精準嚇。咁一件珠寶喺隻戒指度幾多 mm 啫？20mm 啫嘛，係咪2 cm？佢都好精準。佢俾咗個圖我，要我一定做到佢要求嘅嘢。咁我哋做到啦，做咗啦。咁客人嘅稱讚係咩啊？You really understood what I want right now, right away 啊，right away 啊，即係我第一隻版已經做到佢嘅要求。呢個就增加咗佢信譽，後尾佢都有落單嘅，因為我打一隻版已經佢嘅要求已經做到。好啦，我不嬲做歐洲客噶嘛，我頭先講咗好多次，要你哋留意，係咪？而家我再講就係，我喺阿里平台咧，我係有好多美國客嘅，因為有50% 嘅人都係來自美國。咁當然要做得成先同大家講啦，做唔成嗰啲唔好嘥氣。咁好啦，美國客我都好欣喜嘅，因為我好少美國客嘅，因為我做唔到美國客嘅，唔知點解，或者我比較中意同歐洲人傾偈啊，本書咁啊嘛，係咪？咁美國客咧，咁佢呢個客咧就係俾一隻戒指我做，咁仍然都係要求好高嘅。佢而家講緊個戒指嘅厚度唔可以多過0.74 mm。我諗你知道1 mm 幾多啦，0.74又幾多啦 ？OK。好，跟住佢就俾一啲其實呢個係一個嗰個叫做星座戒指，係啦。咁跟住佢就打咗啲板，打完啲板之後咧，佢就喺11月尾咧就同我落咗張我喺歷年喺阿里巴巴平台最大嗰張單，就係將佢乘大12，因為12星座即刻開始12星座，跟住就即刻唔打板就落咗張聖誕單啦。呢個係直接係5位數字嘅單嚟嘅。咁我為咗要做呢個比賽，咁即刻睇翻佢啲記錄。原來佢4月16號嘅時候話過我啲嘢好貴，係啊。但係點解好貴就幫我買咧？唔打板都買喎，即係話我第一件功力好咯，係啊。咁呢個就係我成功個案。但係其實咧，當我有少少故事咧，當我計完佢張單，跟住喺平台想問佢收 deposit， 我仲要收50%喎，因為而家金價幾貴，大家知啊嗬？金價好貴嗬嚇。咁我唔可以收太少錢噶嘛，咁咪攞咗一半 deposit， 跟住自己撳完計數，咦死啦，咁多錢嘅，係咪？平時冇收咁多錢，佢會唔會唔俾㗎？玩我㗎，嚇我，即係大我㗎。因為咁大筆數喺平台過數，我自己都驚。咁佢都冇見過我，但係我擔心咗2日嚇，佢唔係即刻俾錢嘅，擔心2日食唔落飯，唔係。但係最後2日後咧，佢真係俾咗錢。咁跟住走貨更加容易啦，因為佢要筆貨，佢就俾錢俾得好快。跟住佢就想 Christmas 買嘛 ，OK？ 咁呢個就係我3個個案啦。哎呀，我透露咗我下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做咗咁多嘢，究竟你估唔估到我哋有幾多人啊？係啦，sorry 啊，我俾啲 tips 你嘅，其實係。咁我就做呢一個拍照啦、視頻啦、商品發布啦、數據分析。咁張小姐咧就同廠家聯絡，同埋做 shipment 嘅，要記住。做宣文都好重要㗎嚇，呢個環節唔可以。咁最大功勞咯，而係我一個銷售員、高級銷售員經理啊，佢都係香港人，係同我一齊做嘢做咗10幾年㗎啦。Anna， 佢放假都拎住個 laptop 喺放假夜晚嘅時候去覆2個 FFQ， 因為我頭先講每日都要做2個啊嘛。好，跟住咧我哋都唔係好夠人啦，因為太多 inquiry， 我哋就有啲3D 佢同有啲幫我影相，有啲幫我做一啲資料。呢個係大陸團隊嘅，即係我哋有合作廠嘅，係啦。咁好啦，其實咁耐以嚟做咁多嘢，其實都係得2個字啫，就係堅持。堅持就係可以見到聽日會有成績。咁如果你今日又唔發品，咁唔使方法啦，係咪？咁你又唔覆 RFQ， 你日日唔堅持做一啲嘢，你喺街度開一間鋪，你都要堅持入去打開門掃下塵啦，係咪？如果你每一日都唔去睇下個網站嘅，我諗有客你都接唔到咯。呢個堅持係好重要嘅。咁呢個我有少少關於喺呢度做嘅嘢啦，係啦。最後咧就係當然你要有個好嘅平台去幫你做呢個網上嘅生意啦。咁阿里平台係啦，只要你定時發品，
出擊報價，短時間內回覆詢盤，數碼分析投放有限量嘅廣告，有曝光率先有點擊率，有點擊率先有詢盤，有詢盤先有成交，念熟晒㗎啦。OK， 呢個就係今日我要講嘅嘢。好啦，頭先大家記唔記得我叫咩名啊？有冇我嘅朋友喺度支持我？嚇，都係冇獎嘅。係 Adeline， 係啦。我嘅中文名咧係啦，我個中文嘅名叫陳淑君。我細個又係屋企人咧都係叫我亞軍嘅。我希望今日唔係亞軍，我今日希望係冠軍。多謝大家。